你哋仲記唔記得呢隻流浪貓？上次打風之前，我落樓撩阿糖，點知 Lina 喺花基底發現咗佢。平時見到貓，阿糖都會嚇到兜路走，但奇怪嘅係，今次佢哋嘅相遇竟然出奇平靜。隻貓仲因為阿糖喺度主動出嚟。見過呢一幕之後，我就成日心掛掛，一直盼颱風過咗之後，佢會安然無恙。落樓揾咗佢好多次，都見唔返佢，仲拜託咗守護小區流浪貓嘅鄰居幫手留意。鄰居話見到佢喺度食嘢，我即刻衝落去。嗰陣時，鄰居就問我要唔要收養。嗰一刻，我真係毫無頭緒，亦都毫無準備。加上佢嗰陣時好怕人啊，根本接近唔到佢。嗰晚華家沙嘅逼近，風越嚟越大，我成晚都冇乜點瞓，好想快啲天光帶阿糖來揾佢。結果揾咗成日，由地面落到車庫，揾成個小區都唔見佢嘅蹤影。天一入黑，鄰居又報料佢出咗嚟食嘢。我再一次落去，今次鄰居已經趁機捉咗佢入太空箱。我捉咗啦，你捉到啊？或者要唔要翻去沖個涼，收下佢幾日先啦，好唔好啊？我打電話俾我太太先。佢哋都掛咗佢好耐，我俾個相佢哋睇，佢哋嗱，真係如果養咧，我哋真係要好好愛護佢，要負責到底㗎，知唔知道？即係我希望咧，你哋都會好似愛錫阿糖咁樣愛錫佢，好冇？嗯。哦，遇到啦，媽咪，我真係好開心。我要媽咪，阿姐喊啊！我真係揾咗好耐，媽咪知道。呢啲可能就真係緣分。冇錯，就係呢一刻，唔再毫無準備，冇養貓經驗嘅我哋不斷問鄰居應該要點做。屋企冇貓籠，鄰居借冇貓罐頭，鄰居俾慢慢嚟嚇，唔使急，知道嘛？翻屋企啦嚇，歡迎嚟到我哋屋企嚇。考慮到唔清楚佢嘅健康狀況，機會影響我哋屋企嗰隻原住民阿糖啊，即刻就約咗第二朝去寵物醫院檢查。今晚就只好俾佢喺籠度瞓一晚。好啦，咪咪，我哋去檢查身體啦一嚟到，醫生就問叫咩名、幾多歲、男仔定女仔、住咗肉未，當場就打咗個突之餘，仲同助理哈哈大笑。我哋真係咩都唔知。檢查完，佢精神同身體狀況都唔錯，推測大概係歲幾大。係一隻未住過嘅男仔，但流浪過一排，體重先得嗰4.5斤，非常非常之瘦，仲超級邋遢添。你睇下，成個肚腩都係黐滿住樹葉。之後仲做咗一系列嘅檢查，最後仲同佢清乾淨咗隻耳仔。好在報告出咗嚟，除咗有啲腸胃炎，其他都係一切正常。醫生就建議食藥，觀察1週先至好好沖涼。返到屋企呢，我哋即刻同鄰居借咗個閒置嘅貓屋，左睇右睇。都係唔使錢嘅最好使。推返去之後，我同佢徹底清洗，執好呢一間二手樓俾佢。呢一隻曾經冇名嘅流浪貓，終於有頭家啦。好啦。好啦嚇，你就站住喺度先啦嚇。自從收養咗佢之後，兩個女每日放學第一句就問：爹哋，貓貓啦！又係見到貓貓啦，好開心啊！我同咗老師講，我養咗隻貓。 7日隔離期，佢好乖，好快適應新環境，食得、瞓得、玩得。係喎，你睇阿糖佢都親啊，我都話㗎啦。而阿糖每日都會好主動行過去睇佢，相處得幾融洽。佢哋唔會亂吠亂叫，一樣咁溫順，真係好有緣。等到觀察期滿，一切正常，終於可以沖涼啦。哎呦，沖完涼啦，啲毛毛靚到。呢一日，我哋成家人都期待咗好耐，因為佢正式成為我哋屋企嘅新成員。嚟啦，準備好未？阿糖糖過嚟呢度。歡迎嚟到我哋屋企啊！今日沖完涼，終於乾乾淨淨啦。哎呀，佢親啊糖。喂，你唔再係一隻流浪貓啦，喺我呢度一定會好食好住，你就要快高長大，肥肥嘟嘟喎。係啊，助理就話攞我個網名嚟同你起名，你以後就叫吉吉啦。吉吉，哦，又嗲啊糖糖咯〜